各位朋友，你哋好啊！今日咧，我哋微軟國際合作伙伴協會大中華區同埋 Pick Technology 聯合舉辦嘅一個 webinar 嚟嘅。咁我先介紹翻我哋嘅嘉賓先。好啦，Ken 你好啊。喂，hello。係啦，今日 Ken 咧就係 Pick Technologies 嘅 founders 啦。咁今日咧，大家我哋睇嘅題目裏邊咧，都係大家比較關注一啲嘅，好 popular 同人工智能有關嘅。咁當然個受眾裏邊呢一個 section 裏邊咧，我哋 mainly 都係一啲嘅學生啊、家長啊，甚至乎一啲嘅相關嘅人士裏邊咧，睇下喺嗰個 topic 裏邊有啲咩嘅交流喺度嘅。OK，咁我就係 Aaron 啦。咁阿 Ken 啊，你嗰邊咧其實 Pick Technologies 呢邊咧，可唔可以俾少少嘅 background information？你哋係做一啲 services 啊，或者喺 AI 嘅 design 啊，抑或做啲課程，抑或係點樣？可唔可以俾少少嘅 background 我哋先？然之後我哋先 start 嗰個 conversation 好嗎？其實我哋公司有做開呢一個AI 嘅相關嘅開發啦。咁其中一個就係做一啲 AI agent 係做一啲中小企入邊嘅一啲文件處理啦。咁佢哋而家呢一兩樣嘢做。咁另外一種咧就係我哋有做呢個培訓。咁培訓嗰部分咧，我哋包括可能係中學、小學同埋大專啦。咁最主要係都係同埋一啲在職人士。咁我哋最主要其實係會教一啲係 Excel 嘅 automation 嗰邊都多嘅，同埋另一個部分就係 Python 嘅一啲編程。OK，明白嘅，係啦。咁你講 Python 嗰可能大家即刻聯想到同 AI 嗰方面都好有個 relevance 喺度啦。咁稍後時間可能你都會可能俾多少少嘅資料，或者有啲唔同類嘅 demonstration 啊，俾我哋有個 understanding 之類。咦，係咪可以能夠比較容易去拿捏到啦？OK，咁翻返轉頭啦，今日我哋講緊嗰個就係 AI 世代發展與出路嘅，係啦。咁當然啦，我哋分咗幾個唔同嘅範疇裏邊去嘗試大家交流一下，睇下個意見係點樣啦。咁第一樣嘢咧就係講緊啦，AI 如何改變香港嘅就業市場嘅。呢個比較得意少少啊，改變就業市場，因為我哋嘅理解裏邊就好多時候講緊人工智能咧，將個就業市場好多嘅工種咧，將佢 eliminate 咗嘅，咁大家都比較困擾一啲東西嘅。好啦，咁呢個部分你有啲咩嘅見解俾我哋去關注一下咁樣嘅？嗱，咁其實咧，啱香港都有間銀行就同即係如果大家留意新聞就係叫做炒咗呢個可能係或者誒叫咩？遣散咗大概至50%嘅員工啦。咁其實咧就都唔係淨係香港嘅，就留意翻好多啲而家其實一啲 IT 比較行得前嘅公司，佢都已經係叫做大幅嘅裁員啊、減去人。一來就當然係佢哋想提高佢哋嘅收入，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其實個人力嘅需求係會真係而家未來因為有 AI 存在，就會不停咁樣去下降，甚至乎就係公司都會發覺，咦，其實一個 AI 識 AI 嘅人係可以等於1至2個嘅人，甚至乎有啲再離譜啲係可以去到差唔多去到超過5個人嘅個工作嘅能力係會提升咗5倍以上。咁呢個都係而家係 AI 發展，而中間係講緊唔係單一嘅職位，其實基本上係除非你唔使用電腦啫，你用電腦嘅行業基本上都係會影響到。OK，好啦，咁呢個咧其實有冇 AI 都好啦，其實過往嗰幾十年裏邊都係噶啦，好多自動化或者其他一啲唔同嘅工具都會某程度上影響到某個職位嘅員工啦。咁啊，可能尤其是成日都講啦，重複性嘅工作裏邊，甚至乎可能係處理一啲文件啊各方面啲東西咧。好啦，咁聽咗落去咧，好似比較負面少少，有呢個位就係話個職場上邊，可能我哋都累積咗一定嘅經驗嘅朋友裏邊，都未必有機會可以繼續工作嘅。咁頭先你講到一點就係話如果係咁嘅話咧，佢哋應該咧，喺人工智能呢個範疇裏邊咧，有一啲嘅技能啊，各方面啲東西嘅，你可唔可以俾多少少嘅 idea 俾大家，就係話，咦，我哋知道有啲技能，但係有個關鍵位就係話，究竟點樣能夠自己拿捏啊？抑或唔係，其實公司有佢自己公司一個方向嘅，我哋點喺個過程中係有個空間位，自己可以能夠參與其中咁樣啊？嗱，咁成日都講翻就可能AI 呢個市場上邊，我覺得係市場係一個大嘅誤解，就好多人會覺得年青人好似會有優勢，點其實咧喺外國度調翻轉又反而未必係，因為而家 AI 個使用個範疇係簡化咗好多，反而就係話如果喺應用 AI 層面上面，我係由0去到1咧，基本上而家我啱做啲課程係 AI 課程咧，其實係3個鐘，好多人都已經 pick up 咗點樣運用 AI 去應用喺佢個業務上邊。即係哪怕一個可能係40、50歲嘅一個叫在職人士啦，咁基本上佢完全係冇編程經驗啦。但係反而佢可以用咗 AI 之後，配合咗佢自己嗰個專業知識同埋佢哋嗰個叫做個經驗咧，係可以即時會提升咗生產力。反而如果係一個如果完全一個係啱 fresh grad 嘅，而佢哋係識用 AI，但係其實佢欠缺咗啲就係佢行業上面一啲叫做 knowledge 同埋一個經驗嘅時候咧，
咁其實佢哋反而係會蝕底咗，佢哋可能知道，原來係應該係咁樣做，佢唔識點樣去我哋用一個可能比較直接啲嘅講法就係、你唔識點樣點個 AI 去幫你做到啲嘢。咁而反如果你係一個可能以前係一直做開嘅時候，可能你一個例如金融啦，金融你點樣去叫做攞到嗰啲數據同埋點樣分析數據嗰扎嘢，其實呢扎數據嗰啲其實做開從業員嗰啲，佢哋好滾瓜爛熟啦。咁佢哋用 AI 去幫你揾資料，甚至乎將資料變成一啲有效嘅一啲叫做技術指標嚟到去幾時買出，幾時買入買出咁樣嘅話，咁其實佢哋係好容易做到。咁呢啲其實就係話 AI 反而其實係如果你學識咗，其實你係個年齡反而唔係最重要，反而就係你對嗰個行業嘅熟悉程度係重要過你對 AI 熟悉。因為聽講啦，你學 AI 其實你可能要3個鐘，你已經學識噶啦。基本上其實係我之前開咗12個鐘嘅課程，其實我6個鐘教完佢要教嘢，我用多6個鐘去教多佢2個課程嘅個內容俾佢都仲得，係啦。OK，好嘅，咁我諗都係有啲正面嗰個咁嘅睇法嘅，因為好多時候都好似被動一啲咧，啲員工就話：咦，好似 AI 來勢洶洶喎，如果公司嗰個方向係點樣，對自己有啲嘅影響。其實我哋調翻轉就係自己做個 early adopter，去嘗試理解同埋運用到個人工智能呢個技術咧，正正係呢樣嘢咧出嚟嘅效果係更加理想一啲嘅。因為有啲案例啦，喺我嗰邊裏邊曾經見過，因為我都接咗好多唔同嘅客戶或者啲唔同嘅企業裏邊。公司嘅方向就用人工智能嘅，但係員工佢係比較係冇辦法拿捏得到，變咗啲工具就車晒喺度啦，乜嘢都做唔到，咁啊更加擔憂會唔會喺嗰個過程裏邊咧更加會喪失咗一份工作嘅。但係後期都好好啦，後期因為佢哋真係 pick up 咗啲 skill 之後咧，開始能夠適當去應用咧，咁啊 win win 喺嗰件事裏邊，公司又開心啦，因為今次已經唔係話裁減一啲員工。係現有嘅員工去識得拿捏咗用 AI 之後咧，嗰個 productivity 真係提升咗好多嘅。好啦，咁我諗呢個頭先你講得好好，就係話喺嗰件事究竟你嘅心態上咧，你嘅行為上係點樣，但係都係應該好 promising 向前行噶啦。因為你唔行咧，基本上個機會就唔到你手上噶啦，已經係。冇錯啦，呢個都補充翻少少，因為頭先你講啲可能係啲 RPA 嗰啲叫做工具，呢個係講緊如果未有呢個 ChatGPT 嗰陣時未叫做爆紅之前咧，咁大部分我哋用 AI 都係用一啲叫 RPA，即係叫做一啲automation 嗰部分嚟到去做啦。咁但係以前有個問題嘅，但係你要用佢咧，你中間個 setting 咧，雖然就算有呢個叫做用戶界面啦，叫 graphical 嘅界面，你可以用隻 mouse click 咁就 click 到出嚟，但係其實對於好多冇任何編程嘅經驗嘅人嚟講，都係難做。但係而家其實而家 AI 講緊就係話，你唔使咯，我教啲同學講一句，其實我最多講一句就係咩？你同 AI 講人話得㗎啦，係啦，你同佢講人話，佢就會識得幫你去做。咁呢個當然入邊係有啲技巧嘅，例如就係你嘅資訊係一定要清晰，同埋要內容要準確。反而其實好多人我教完佢用 AI 之後，佢發現一樣嘢，原來佢自己講嘢或者可能我自己講嘢都好啦。我哋成日會將一啲主謂賓係會調亂咗，咁個 AI 就會，喂，你到底係你叫我做嘢定叫佢做嘢咧？你講唔清楚，佢就會誤會咗啦。咁嗰啲好多成日錯啲，但係其實基本上用到 AI 多，反而係會修正埋你嗰個講嘢嗰啲叫做語言嘅結構咯，係啦。OK，好多謝你啦。咁我諗跟住我咧進入下一個話題啦，因為咧講到就話點樣去講出嚟去描述，使到 AI 可以能夠幫助你做一啲嘢。好啦，今日其中一個部分都希望係同啲家長啦、啲同學有關啦。咁究竟喺現時嗯，嚟講，佢哋係點樣學習呢一個 AI 呢個技術咧？雖然有啲學校裏邊係比較保守啲，咁但係都好多學校好 open 嘅，尤其是一啲比較創意嗰個部分咧，都希望咧同學仔用一啲唔同方法去生成，不管你係話，做一啲圖像出嚟啦，生成一啲音樂啦，甚至乎做一啲嘅劇本出嚟啦。有啲年輕小朋友裏邊去到好多時候都俾機會去做呢樣嘢嘅。好啦，喺家係，長、同學甚至乎老師有大家唔同嘅角度嘅。如果老師嚟講，可能有啲隱憂就係話覺得我其實教完佢之後咧，其實希望個小朋友有啲技能啊，或者係個批判性思考。但係呢家突然之間 AI 乜都幫佢做晒，我係評估唔到個小朋友個能力啊各方面。咁呢啲有啲咁樣嘅曾經出現嘅問題啦。咁我諗稍後時間大家傾談嗰陣時，都有啲更加好嘅方法處理啦。咁家長亦都係啦，家長個位裏邊就究竟係自己點樣學習啊，因為點樣去帶領住個小朋友去學習，而避免係濫用咗嘅 AI，甚至乎做咗一啲唔係咁合適嘅東西出嚟咧。嗱，呢個就係我諗今日我哋都會希望探討多少少，嗯，而使到大家都比較係安心一啲，亦都知道點樣去認知呢個人工智能，同埋頭先你講咗啦，可能係生成啊或者其他啲林林總總嘅工具各方面啲嘢嘅。好啦，呢個時間我又想交俾你啦。喺你嘅角度裏邊好。睇，用學生啦，係家長我哋擺埋一邊先。
學生嚟講，究嗯。竟佢哋點樣用，同埋有唔同類型嘅學生，究竟喺個過程係咪能夠令到個水平會拉近咗啊？因為個鴻溝越嚟越犀利咧，因為一唔識用，隔離嘅同學已經喺個街頭啦，自己喺個街尾裏邊嘅情況係點咧？你可唔可以好。分享少少啊？嗱，我先講學生個範疇。而家學生範疇好尷尬，因為而家傳統嘅教育咧，我哋其實係一直係喺冇 AI 嘅情況下去設定我哋個教材噶嘛。咁但係發覺都有 AI 之後，其實頭先講啦，其實學生係更加容易，即係你用翻以前個難度，即係可能你用緊5年前嗰啲難度，你俾佢做，其實好簡單。我叫 AI 做係5分鐘做完嘅。可能你本來預佢可能放假5日去做一個 project work 嘅時候，原來佢5分鐘已經做完咗噶啦。同個 AI 佢叻啲個班，當然可能。弱少少嘅班可能都半個鐘做好，咁變咗其實佢成件事係冇咗原本原。一般嚟講，我反而係我會建議大家係而家即係老師好，或者甚至乎如果我去一啲叫做培訓，就好多時我都係用 AI 去叫同學用 AI 去做我功課，但係我功課難度咧，我會俾翻貼近呢個實際求職市場嘅難度。如果你話父母想協助教育個子女啦，學校唔知會唔會跟得咁快啦。即係好多時，如果學校真係同我溝通嘅時候，我都會盡量俾翻呢個資訊佢哋，希望佢知道其實而家你唔好阻佢用 AI，反而你要俾佢多啲用 AI，反而係你嘅功課嘅難度或者你嗰個題目嘅難度要提高，用 AI 情況下個難度提高到可能同現實情況越嚟越接近呢個最好。咁如果父母啦，咁其實之前我哋都可能有討論過一啲關於親子班嘅嘢啦。咁其實呢一個係幾好嘅，有好多父母佢哋可能有啲係打工好，或者你其實工作上面好，如果嗰樣嘢唔係一個真係一個超級機密嘅，其實你大致上可以將你嘗試工作上邊嘅一啲難題，俾個子女去睇下，用 AI 去幫你去解決咯。咁其實有時父母佢未必有時間去抽身去學，咁其實你可以試下將個難題，咁你可以用一啲假嘅數據啦，即係用一啲叫自己作一啲叫虛擬嘅數據，俾啲細路去嘗試幫你解決到。其實解決到之後，其實雙贏嘅。第一，佢會學習到點用小朋友啦，即係學生係會學習到點樣去用一個 AI 去解決咗一個難題，而父母可能真係可以用呢一個解決咗嘅難題去應用喺真實嘅工作環境上邊咧。咁我都講翻少少數據上邊，其實好似我哋報咗呢個叫做 Webinar 咁樣啦，今日呢個 Webinar 其實有97.8%嘅人係對於Excel 嘅 automation 係好有興趣，點樣用 AI 去生成啲 Excel automation，即係基本上係可能真係得一個人啦，即係得一個人，如果係講報名就得一個人係冇興趣啫，其他40幾位嘅叫做報咗名嘅朋友咧係好有興趣，所以呢樣嘢就即係話嗱，我可以咁講，如果以前你要學一個 Excel automation 叫自動化啦，阿 Aaron 你覺得用幾耐時間去學識？學識喎，用到喎，要用到喺工作上面喎。我諗如果我嘅話咧，可能係都要一個禮拜嘅。一個禮拜，仲要可能每個禮拜都要用3至5個鐘時間啦。咁但係如果用 AI 嘅話，係。基本上你真係大概用3個鐘啦。即係如果你揾啱嗰個導師，或者你自己揾到一啲好嘅教材，自己去跟住去學咧，其實用3個鐘度你已經同 AI 分成到啲 Excel automation，甚至乎就係已經應用喺你自己嘅工作上面。咁呢個就係而家 AI 上面嘅幫助，同埋因為最痛苦係咩？以前就係話喂你學緊 AI automation 嘅時候，其實你係翻工嘅喎，即係可能一個禮拜其實係講緊日頭翻工，夜晚去學。你係好攰喎，你個人見到啲曲，我啲代碼唔想喐啦。咁但係其實一同你講啦，你唔係啲太長嘅代碼，AI 可以生成俾你，甚至乎直接就攞個結果，跟住如果有錯嘅就叫 AI 幫你去解決啲錯誤。咁啊呢扎嘢係我可以咁講，我自己雖然識寫曲，但係我自己有時都係話，我會用 AI 去幫我生成嘅話，我就一句曲都唔使改，我連入邊個 file 名都唔使改，叫 AI 整一個唔該俾我自己揀 file 嘅一個動作俾我做埋咧。咁所以好簡單，以前就即係話好似我哋成日講想講啊嘛，即係我哋同客溝通，個客就好似同我哋講，跟住我哋去做出嚟嘅嘛。但係就而家就真係啦，我哋即係同 AI 講，而 AI 幫佢做出嚟，咁就即係將成個難度但係呢一部分咧都要再糾正翻一個少少嘅誤區啦，好多人嘅誤會咗，佢就話係咪所有 program 都可以用 AI 生成咧？答案係唔係嘅，特別係頭先講啦，啲小工具係可以做到，陣如果我有時間都可以做啲 demo 俾大家睇。但係如果去到一啲比較大嘅系統，同埋一啲可能比較重要系統，例如啲咩？例如可能啲叫做同飛機相關一啲叫做管理系統啦，你唔會夠膽俾AI 去試嘅，因為咧嗰樣嘢如果 AI 試咗出嚟有任何錯誤嘅時候咧，咁其實係可以好大鑊啦。咁另外銀行啦，即係可能佢分鐘喂，其實佢誤會咗你個 message 去做咗一個錯誤嘅代碼出嚟，你嗰啲銀行嗰啲數字亂晒，咁其實係分分鐘係會可能真係搞到一間銀行都可能會癱瘓咗佢成個嗰個功能。咁呢啲好大型嘅系統或者甚至好似好重大嘅一啲叫
叫做唔可以接受錯誤嘅一啲叫做行業咧，係就唔建議 AI 做。反而你話純粹啲叫數據統計啊、銷售報告啊，甚至乎點餐系統呢一類，其實反而一類係你個損失有限啦，錯誤地嘅情況下咧，你係可以攞嚟試，同埋好多時試嘅時候，我哋自己都會做好多叫做，反而你要有一個 QA 嘅一個角色啦。所以其實反而好多人話啊，係咪將來唔使學 coding 咧？我覺得如果你係想專業嘅一個叫做技術人，你又要學嘅。但係如果你唔係專業，你可以唔使學，但係你可以用 AI 幫你生成代碼同埋系統同埋 application。但係你一定要有個 skill set 係關於 QA，就係邊quality assurance 咗嗰樣嘢係正確，係啦。同埋如果啲即係再大型啲嘅系統嘅話，就用 AI 嘅時候就真係要考慮清楚，同埋你個嗰個叫做 QA 個能力係要好高好高咯。如果唔係嘅話，分分鐘有時真係錯咗網址，因為佢將咗成幾千行嘅代碼俾你，跟住原來一行係會導致到可能成架飛機跌咗落嚟嘅，就邊個孭呢個站咧？係咯。OK，咁好多謝阿 Ken 去分享啦，都講咗就係喺個過程裏邊咧，咁學校啦、學生啦，大家睇下有先後緩急啦，每一間學校裏邊大家個安排都唔同嘅。咁但係至少一樣嘢，我哋見到香港政府咧已經係有好多個資源啦，亦都係推廣啦，甚至乎今年裏邊佢特別將嗰個學與教嗰個咁樣嘅活動裏邊咧，由年底推到去7月份啦，都希望能夠更快落地，使到更多學生老師啦，亦都有啲支援俾佢哋啦。咁呢個係一個好理想嘅情況嚟嘅，呢個 moment 裏邊。咁而喺嗰個位裏邊，究竟未來日子裏邊點樣去拿捏，同埋邊一個類型嘅人，佢能夠應用嗰個人工智能，甚至乎乜嘢嘅場景咧？咁呢個就好似我哋日常生活咁啦，就係經過個 observation 同埋某一部分嘅人去嘗試去理解同埋應用。如果做完出嚟之後，越多呢啲成功嘅案例咧，對大家嚟講咧就比較容易可以拿捏得到嘅。咁我諗相信未來日子好快㗎啦。咁亦都頭先你講咗一樣嘢啦，AI 雖然表面睇嚟係一個 black box 或者叫做萬能嘅東西啦。但係萬能都未必係每一樣嘢，我哋都揾佢做嘅，可能有第啲更好嘅方法。頭先你講到 Excel automation 咧，嗰個其中一個幾好嘅例子嚟嘅，因為如果 AI 雖然有好多我哋呢家 pay around 咧，都係講緊係未必需要俾錢啦。如果唔係太過用得好 heavy duty 嘅情況之下，但係喺實際嘅環境裏邊，其實好多企業裏邊係真係要俾錢，同埋嗰個銀碼都唔細噶嘛。但係 Excel 呢個亦都好吸引，因為基本上我哋大家都會雖然都要俾錢啦，咁但係個成本會低啲，同埋亦都係好多人識得係用呢個咁嘅功能上邊去幫手處理到啲問題嘅。究竟 AI 抑或唔係 AI，抑或好簡單嘅 AI 咧，其實嗰個大家可以拿捏得到嘅。好，咁好多謝你分享呢個部分先啦。咁而另外一樣嘢咧，講緊就係話，其實創業或者其他咧，因為好吸引啊！呢家我見到好多朋友裏邊咧，因為其實我呢家喺加拿大嗰邊，我都參加咗一個 Rep Summit 裏邊，有1100間都係啲創業嘅公司啦。咁啊，大部分都一定係同 AI 有關嘅啦。佢哋都好聰明嘅，佢哋 observe 到個市場裏邊有邊啲場景裏邊咧有機會用到，咁佢就用嘅 AI 都係咧 foundation 嘅 model 裏邊咧各大廠商噶啦，喺上邊將佢 scope 咗之後咧，適當俾翻啲唔同嘅界面同埋個 flow 放咗落去之後咧，其實就已經係一個幾好嗰個咁樣嘅方式之下去做嗰個 solution 出嚟嘅。我見到好多都係咁，係成功嘅。好啦，咁啊翻翻轉頭啦，喺你嘅角度裏邊睇，喺個創業嘅市場啊、機會啊各方面嗰個部分。現時係點樣，或者會唔會叫大家行快啲啊？抑或睇定啲啊？抑或係點啊？你有冇啲嘅意見俾到我哋啊？如果用 AI 創業就要把握啦，可能講緊係未來呢一年會係一個高峰期啦。即係如果你可能過一年之後，咁其實好多頭先講醫療啊嗰扎嘢咧，或者甚至嗰啲叫金融嗰扎咧，其實已經會跑出。其實而家我想講嗱一啲叫做成功嘅例子啦，其實已經有啲醫療嘅 AI 係已經跑咗出嚟，佢哋已經係甚至乎有啲係攞咗一啲叫做投資咗到1500萬嘅一啲叫做關於融資上面啦，關於一個醫療嘅 AI。咁另外一種就係可能講一個元宇宙啦，啲 Web3 嘅嘢啦。咁其實呢啲同金融相關嘅項目，佢哋都有一啲同 AI 整合咗嘅一啲叫做工具啊，甚至乎咗啲驗證啊嗰類嘅咧，其實都係用咗 AI。同埋仲有啦，關於其實除咗醫療之外，另一個健康科技都係開始用咗 AI 去幫你做分析一啲叫做大數據啊。咁其實佢哋都分別攞到唔同嘅一啲叫做例如準子龍嘅基金，攞咗叫做390萬嘅美元嘅一個準子基金啦。咁其實呢啲都多，仲有一個就係應用喺房地產上邊，就係話佢會用 AI 去分析咗你嘅需求，然之後咧就去叫做推翻個樓盤俾啦。特別而家喺香港都係一個叫做地產發展為主導嘅一個經濟啦。咁其實好多已經都嘗試用呢個嚟到去叫做
保持佢哋嘅競爭力啦，即係起碼就係話我希望就係你揾到間房係揾到我公司發展或者係我代理嘅，可能我係一個 agent 你我代理一啲叫做樓盤咧，咁我就即刻可以做成單生意啦。咁其實呢啲都係比較大型少少啦。咁但係其實咧，係咪淨係話真係要做到一啲真係頭先講到話有金融、有醫療，甚至乎有呢一個關於可能其他啲比較大型嘅企業先至係叫做真係創到業咧？其實唔係嘅。其實如果你話我冇資本，甚至乎就係話我可能我連俾月費我都唔係幾想俾，係咪可以用 AI 去創業？其實都唔係唔得嘅喎，係可以嘅喎。其中一樣嘢就我可以講講啦。其中一樣嘢就係話你可以諗下，其實我哋可以用 AI 去製作好多唔同嘅啲 application，哪怕係電腦 application，甚至乎一啲手機 application，其實你係可以生產到出嚟。你話係咪完全零嘅技術背景可以做到咧？如果你係零嘅話咧，你可能真係會難啲。你最好揾一個導師或者你自己上網去睇多啲唔同嘅課程，嚟到去學識咗點樣去做。然之後第二樣嘢，你要揾到嗰個市場嘅一個叫做賣點。點解你人哋用呢個 app 咧？但係你話係咪我要做到哇？我要做到好似一個 Foodpanda 嗰啲咁複雜咧，又要收費又成咧？其實唔使嘅。其實app 嘅市場好得意，一個小工具其實都會有人去俾錢，即係佢覺得你幫到佢提升佢生產力咧，佢都會俾錢。甚至咁講啦，其實你可以幫人哋做 automation 啦。有啲人就話，就算我用 AI 做，可能我都唔識同個 AI 溝通，即係可能佢落嘅命令都仲係唔清晰嘅時候，如果你能夠幫人做用 AI 去生產，你嘅成本係基本上係零嘅，因為其實基本上而家好多 AI 都係免費俾你用，其實好多免費嘅 AI 已經可以生成到呢個 Excel automation，而且都係幾完整下嘅，我自己睇落去都。咁你可以幫佢做一啲自動化嘅嘢，用一啲你用免費工具幫佢生產，再用你嘅叫做技術同埋你嗰個叫做對呢個自動化，甚至乎對佢個行業嘅認知嚟到去生產啲工具俾用，而生產過程中你可以幫佢叫做收一啲叫做例如可能少至幾千蚊啦，甚至多至可能係一啲叫做可能有一啲 project 講緊係6位數嘅 project，咁其實佢哋都係貴緊嘢啦。其實咧，如果你幫佢做咗一個 AI 嘅一個工具，或者嗰個係一個自動化工具，而可以幫佢叫做減省到佢個成本，或者甚至乎就係可以減少佢個 OT 成本咯。即係好多時就係話好多人咧係未必老細咧未必想 cut 人，但係反而佢會有一樣嘢就係話，喂，其實咧我自己都唔想 OT 咁多。即係可能就話佢要做好多文件，做好多 report 嘅時候，佢要睇好多 report，其實都係重複做嘅。其實呢啲以前 Excel 好多人係想學 automation 嘅原因就係話 Excel automation 啦、VBA 啦，咁其實就係想解決一紮 report 啫嘛。但可能就係學完之後都係唔識嘅，都係去識你唔識佢嘅朋友啦。咁大家 AI 就唔同，AI 就可以做到，甚至乎就係話佢自己做唔到都唔緊要，佢叫啲同事去學咗之後，去做一啲 report 靚仔啲，同埋做多啲唔同嘅類型嘅 report，睇得更加多個市場啊，睇個銷售嘅結果嘅話，其實佢可能增加咗佢生產力啦。即係講佢可以點樣知道對點地去做一個推廣啊、推銷啊，呢啲其實都係而家係中小企可能有機會係打贏巨人嘅一啲叫做位置。即係你唔好諗住啊，我可能我背後冇一個叫做地產集團，冇一個醫療集團，冇一個叫做其他嗰啲叫做健康嘅集團去幫你就做唔到。其實唔係嘅，只不過係你用唔用到 AI 去幫到人解決問題咯。即係我哋講我哋 IT 有個講法就係我哋做 IT solution 係幫人哋解決問題，唔係幫人製造問題噶嘛。但係就AI 係的而且確係幫我哋係解決問題呢個難度上邊降低咗一截嘅，我自己覺得係。嗯嗯，OK，咁好多謝你呢個分享喺度啦。咁其實你講到話創業機會或者其他啦，咁之前咧成日以前都老掉牙，成日講一句説話啦，We don't know what we don't know。成日好多人都好想做嘢，但係我都唔知道啲咩，我唔知道或者需要知道或者唔知邊度行業嘅。咁因為今日咧，我哋叫 AI 叫 AI 叔叔噶啦，OK，阿 AI 叔叔你問佢咧，其實佢可以俾到唔同嘅意見咧。可能喺某個行業裏邊你唔清楚，但係你又想了解咧，基本嘅概念攞咗翻嚟，跟住當然啦，要花啲功夫落去繼續。不停未必叫不停問 AI 啊，恰當地去繼續去探討，所以你有一定嘅認知，然之後喺嗰度睇睇係咪有啲比較係有啲叫 innovative 嘅 solution 啦，或者比較一啲我哋叫 disruptive 嘅 solution 會跑得到出嚟嘅。其實任何一個人都可以做到呢樣嘢，而帶領到嗰個故仔嘅。咁所以創業裏邊就係比以前係相比之下咧，嗰個所謂資訊不對稱或者其他啲嘢咧係少咗嘅，門檻係低咗嘅。我覺得都係好 promising 嘅呢樣嘢，係啦。咁好呢個位裏邊呢度補充多大致有句先。係係嗱呢度咧，我想講就係話咧，其實你好多嘢唔識，但係其實咧，AI 仲有一個好強嘅功能係乜嘢咧？就係話，其實你唔識嘅嘢可以問 AI 喎，AI 係會答到你嘅喎。甚至乎其實我自己有唔少嘅一啲叫做
資訊量啦，特別係可能我當我做一啲課程嘅時候，我完全係新接觸嘅時候，其實我與其喺網上面揾資料，其實我用 AI 去幫我解答嘅問題，佢會更加精準。當然啦，我會自己再去 verify，即係我會去再揾其他嘅資料嚟到去證實佢有冇叫做嗰啲咁講啦，即係個 AI 有冇水我咧？因為其實 AI 都有時真係會俾一啲假嘅資料嚟到去即係叫做佢好有信心話俾你知應該係咁樣做嘅，但係你唔好信晒佢，你信一半好啦，另一半咧你起碼俾你叫做擴闊咗你嗰個叫做認知嗰個範疇先個 knowledge 嘅 base 先，但係咧最好就都再望一望，喂，互聯網上邊係咪真係咁樣講㗎？呢一個人係咪真係存在咗㗎？係真係咁樣做咧？咁但係當我去擴闊咗啲，當我學新嘅知識嘅時候，AI 係的而且確係俾到好多一啲叫方向性嘅一啲叫做 idea，我甚至乎就係話。嗱，例如我而家自己都做緊一啲叫做即係未必會做，但係我想做一樣，例如做網絡作家，例如我想做一啲輕小說作家，我點樣去做咧？佢就會話到俾你知，嗱，網絡上邊有幾個唔同嘅輕小說平台，咁佢嘅收費模式係點樣，同埋邊啲係 welcome 一啲新人，邊啲係唔 welcome 新人嘅，即係佢個門檻高啲嘅。咁其實起碼就係話，我唔會好似盲頭鷹咁樣，我入咗一個平台，原來我係要有知名度，我先至去俾我過嘅。咁我起碼我哋全張 form 嘅時間都慳翻啦，已經。咁我係唔會就我嘅，我就跳走咗啦。咁第二樣嘢就係佢哋嘅受眾係點樣啊？賺錢模式係點樣啊？呢一紮嘢其實，當我去一個完全唔熟悉嘅個行業，但係我想用 AI 或者用呢啲去創業嘅時候，我就先了解咗嗰個行業嘅收費點樣，同埋佢個門檻係乜嘢咧？會唔會係 welcome 一啲叫做真係完全張白紙嘅人走入去咧？同埋我可唔可以比較試錯空間？其實呢啲都係創業上面好多人係花咗好多時間、好多心血、好多金錢落咗去一啲錯誤嘅區域就試錯上邊啦。咁佢變咗可能就係話，喂，我例如假設我攞10萬蚊去創業，咁其實我試錯，我試一年。咁我自己都要食㗎嘛，食完之後咁其實10萬蚊，我一年使晒，哪怕當食飯交租乜都好，咁其實咧，咁佢就已經冇咗嗰個機會。但係如果而家有 AI 嚟講，基本上如果你能夠做足晒資料搜集咧，用 AI 去幫你做咧，咁基本上其實你一個月就可能已經幫你解決咗好多以前係我哋用一年時間去解決嘅問題。咁呢個用 AI 去學習呢一樣嘢，其實都係要學嘅。你問我新世代要學啲咩？其實最重要。你學識咗點用 AI 幫你去解決問題，同埋用 AI 去學習，咁我覺得好過你學其他，即係用 AI 去 gen code 係其中一個好有用嘅工具。但係咧，用 AI 去學習，我覺得係更加係未來係可能你冇學位，但係 AI 可能會俾到好多好深入嘅資訊你。呢個係 AI 嘅另外一個隱藏咗而冇乜特別人講嘅一個功能。OK，好嗱。雖然我哋講緊創業或者個 idea 裏邊咧，我都岔開少少嘅話題裏邊，因為頭先一邊講嗰陣時，我個腦裏邊就啱啱係 pop up 咗一啲資訊出嚟嗯嘅。因為較早時候咧，有一個活動裏邊咧，都係同一啲同學習障礙有關嘅家長裏邊咧，佢哋都想認識下，究竟人工智能幫到啲乜嘢嘅部分咧？其實有幾個部分當時我都有提出嘅，一個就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學習障礙裏邊有唔同嘅同學仔啦，有佢都可能係睇嘅文字裏邊啦，或者聽啦，或者一個五官五感裏邊各有個強項弱項喺度嘅。喺嗰個位裏邊，其實人工智能正正就係能夠做多啲嘢俾佢哋嘗試。咁對於家長嚟講，可能更加容易拿捏到邊一個更合適嘅學習個方法嘅。呢種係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頭先你講咗嗰樣嘢，其實都我身同感受就係話，佢會走嚟問我就係話，咦，其實咧如果點樣同個 AI 溝通啊，應該係乜乜乜。咁當然啦，我會即時回應咗佢嘅，但係跟住我都會同佢講，其實呢句説話你唔問我咧，你問個 AI 咧，佢都會教到你點樣能夠好好地咁可以喺簡單地用個 prompt 啦，喺嗰件事去處理嘅。咁所以喺嗰件事裏邊，好短時間佢即刻已經 get 到個 point，知道，咦，其實我已經知道基本上人工智能現時有啲咩東西，有啲咩功能喺度。如果有問題，我亦都可以借助佢去幫我有個認知，跟住後邊我可能同啲同學仔一齊去解決問題，甚至乎可能係做功課嗰陣時有條數學題，原來 AI 都可以幫我 scan 完之後，至少 step by step 睇得到出嚟。對家長嚟講，對嗰個同學嚟講，佢哋壓力會少咗嘅。因為今日裏邊我哋大家知啦，壓力一大嗰陣時，不管係老師也好啦，同學家長咧都比較危險嘅少少，有時佢哋會諗下邊嘅。咁其實人工智能呢 part 亦都可以幫助大家某程度上舒緩到一啲佢哋面對問題嗰陣時嘅壓力嘅，係啦。咁啊，順便講一講呢樣嘢啫。OK，好啦，好啊。咁我就再褪翻落去啦。我都想補充多部分喎，嗱呢度我都補充多兩句啦喺度。咁其實咧頭先講就係話，你講得好啱嘅嘢就係好多人係唔知道自己嘅問題係乜嘢，或者我想問嘅嘢係乜嘢。咁呢個其實係
所以其實幾有趣就係好多時我教同學反而係你話教用 AI，其實教用 AI 嗰度可能真係用3個鐘乜都教晒，但係反而係教佢哋點樣去問問題嗰、個叫做點樣去解決問題，點樣問問題嗰部分咧，個思維模式咧反而係會多好多喎。係冇錯，呢個我諗大家會好合理地，因為成日都話有咩技能我哋學咗咧，未來可以應用，呢個就係最基本嘅技能。其實如果你係冇 AI 咧，咁以往都係㗎。不恥下問啊，有咩問題嗰時提出啦，然之後搞清楚啊，再能夠喺嗰件事或者某個範疇你要深入研究，其實都係做緊相同嘅嘢㗎。不過呢家有個 AI 係快咗好多，同埋收集資料已經唔係咁窄啦，係好闊嘅，集國家之大成裏邊係去做。所以今日呢個年代嘅朋友其實係開心咗好多啦，已經係。OK。好，咁我想問好埋下一個題目裏邊啊，因為呢個就好早期已經有噶啦。有一次我喺一個活動裏邊，都有人即刻舉手就話：你唔好同我講咁多 AI 加埋其他啦，我淨係知咧可能係個人理財啊、投資啊各方面啲嘢用人工智能咧，我坐喺度咧，佢就幫我做晒所有嘢嘅。當時係咁樣問啦，咁我就冇乜特別回應啦，因為我話呢個就真係投資風險你自己去處理啦。喺嗰個財富管理或者係。其他啲東西裏邊咧，其實係咪好多人都已經或者好多機構啦佢哋已經係應用咗呢個咁嘅技術嚟講，係協助到啲客戶啊，或者客戶去自己可以處理到呢樣嘢嘅。其實我最近都睇唔少關於一啲投資基金嘅廣告啦，我自己就冇買，但係有時都彈出咁，因為我自己做 AI 嘛，佢又用 AI 去幫我做分析。咁但係當然呢度我都會講翻啦，咁我就冇投資開嘅，我亦都唔太話會建議大家去胡亂投資啦，唔識情況下真係學咗先啦。咁但係 AI 可以幫助啲咩？第一，你認識咗嗰個投資嘅模式，呢個係 AI 可以俾到你資訊。第二樣嘢，其實你要做好多數據分析。如果你知道點樣做數據分析嘅時候，你可以叫 AI 去幫你做呢個分析，甚至乎就係話，我之前都叫做一啲天氣嘅一啲預測嗰啲啦，即係用過往可能10年每一個鐘嘅天氣嘅數據嚟到去做預測。咁其實咧，同一個概念，其實好多即係例如可能一啲叫做投資啊，嗰啲叫做一啲預測都係攞一啲可能10年嘅數據係好接近嘅。但係咧，呢樣嘢佢會有個誤差位，就係話，就算用過往嘅數據，佢只能夠預測過去幾種都好啦。咁但係未來一個鐘後個結果，其實可能係一個全新嘅狀況，我哋冇人知。咁所以喺情況下就好多做預測，即係我只能夠用一啲AI 去做一啲數據分析，用統計嘅模式去嘅算式嚟到去做到一啲未來嘅預測。但係嗰個預測係一定會有誤差，而且嗰個誤差都唔算好細。即係如果以我自己天氣嚟講咧，大概係講緊天氣嘅數據。只係用數據，我唔用儀器，唔用任何雷達去幫我去做預測嘅話咧，只能夠去到大概係70%嘅準確率。咁即係30%係基本上係唔準嘅。咁其實大概30%錯誤率，但係都可以預測到一啲叫 trend 啦，一啲叫做指標啦。咁所以投資嚟講，好多而家係用咗 AI 幫佢分析，但係其實 AI 做嘅角色就係以前可能就係 program 話要寫一大輪曲佢先做到，只不過可能 AI 就幫佢將咗一堆曲。但係本身其實係嗰個，例如個 agent 本身，可能佢哋已經係呢一個識咗點樣去計呢條數，同埋點樣去用一啲叫技術嘅方法去做投資。咁佢只不過用 AI 去代替佢哋嘅手，去幫佢 gen 咗一啲叫做統計嘅 result report 啊，俾佢哋睇咯。咁佢哋係用咗噶啦，其實好多都用咗呢個投資，因為你揾人寫快極都可能一個禮拜先至幫你更新一次，用 AI 都真係咁講。就算你唔係太叻用 AI 都好，你半個鐘應該都做到嘅一啲叫回收俾你。咁即係正常起個成本，時間就係成本啦。特別係對於一啲可能係真係基金嘅一啲叫投資公司嚟講，咁可能每秒鐘都講緊係幾百萬上落噶嘛佢哋。咁佢哋點會唔用 AI 咧？佢哋一定係用 AI 嘅。咁呢個都無可否認。至於佢哋會唔會教其他嘅用家去用咧？嗱，通常佢哋話俾你聽，佢哋用AI 去做一個投資報告俾你嗰啲咧，認真講，應該係有，但係更加多佢哋係唔會 show 俾你睇嘅。佢做咗都唔會話俾你知嘅，真係堅嗰扎嘢，佢唔會話俾你知嘅。係佢俾你睇嗰啲，通常反而係一啲叫做可能係一啲叫做數據上邊係有啲結果啦，可能比起純粹一個人噏嘅會準確啲啦。但係好多嘢呢啲，我諗大家要小心去分析翻咯，同埋最重要都係你自己要對嗰個投資嘅項目要好認識。你唔認識嘅時候，就千祈唔好盲目去送 AI，因為頭先講啦，AI 有時都真係會叫做俾一啲蕉皮你踩嘅，即係我自己都踩唔少。個錯誤率大概如果純粹一個 AI，你當係一個唔係一個好熟嘅情況下，我
佢都有大概30%以上嘅機會率係會有啲錯誤嘅，唔係全部正確，可能佢有資料上面係30%係錯誤，所以其實咧。用 AI 頭先講，除咗問問題之外，第二個部分其實我都有提到，就係話你嗰個可唔可以verify 佢錯誤咧？就投資好得意，點為之 verify 咗錯誤咧？如果佢話俾你升，跟住你買咗之後佢跌，咁咪錯誤咯。咁但係你會唔會冒呢個風險去買呢個AI 分析出嚟投資，就要自己去承擔個風險，同埋要真係早有了解先咯。專業嘅人，佢哋會有好多數據做一個 backup，佢哋有好多方法。本身就算佢哋唔係用 AI，都用人手去做，咁佢哋可以減少佢哋損失嘅風險。但係如果普通我哋呢啲係真係唔係專業嘅，甚至我都唔投資開嘅人咧，咁我哋冇呢啲工具咧，貿然地用咗佢哋所謂嘅方法去做咧，可能係會損手爛腳。呢個真係要好小心。OK， 好啦，咁我諗順帶一提呢個位裏邊咧，AI 咧我哋叫咗一個 collective 嘅 terms 啦，係一個統稱嚟嘅啫。唔同嘅機構、唔同嘅人去做出嚟個 AI 嗰個我哋叫做方案咧，其實都有個差異喺度嘅。咁呢啲同我哋一般普羅大眾嘅朋友都係啦，我哋去買一樣嘢都貨比三家，然之後有個基本一個我哋叫做理解之後，然之後先作出嗰個決定嘅。呢個係冇太大嘅分別，但係只不過依家係方便咗，所以好多時候我哋一見到有 AI 就覺得AI 應該唔會有啲太大問題啦，所以我可以依賴落去嘅。咁其實呢個我諗最基本。平時我哋做一個決定嗰陣時嘅概念咧係冇變到，不過只係多咗一啲唔同嘅工具喺個市場上邊，我哋可以選擇嘅啫。OK，好啦，咁呢一個部分有個基本嘅諗法喺度啦。咁而另外一樣嘢就係點咧？就係好多時候都係噶啦，某一個範疇、某一個行業咧起步嗰陣時，大家都未必係好有一個關注落去啦，因為都唔知道會唔會真係好多人會應用。咁但係人工智能因為好快，因為過往呢幾年裏邊有生成式啊，加埋其他都比較普及化咗嘅。當呢樣嘢一出現嗰陣時，大家就開始關注啦。咦，究竟可能係個人私隱方面啊，又或者其他唔同我哋叫做倫理嘅各方面有啲唔同嘅關注啦。咁當然啦，如果大嗰啲機構有啲唔同國家嘅組織裏邊，當然有一啲規範，希望做得出嚟，大家去遵守，希望人工智能方面處理啊，相關廠商去處理啲個人嘅資料啊，各方面啲信息，盡量係能夠保障到大家啦。咁當然亦都有啲版權法或者其他啦，有好多嘢走出嚟嘅，你已經係。喺嗰件事裏邊咧，其實某程度上有啲咧就好似阻礙緊個 AI 嗰個發展嘅方向，有啲咧其實咧就好似冇任何問題，都係繼續向前行噶啦。咁喺呢個位裏邊咧，如果我哋係用家，其實我哋都唔想係咪叫犯法啦，或者有啲問題出現噶嘛。用家嘅角度，我哋點樣睇呢件事咧？係咪都係應該唔好理咁多啦？我哋照用照行咗先，然之後睇下日後有啲咩規範，我哋照去遵守啊，抑或點好咧？用家角度裏邊睇呢件事。嗱，第一咧，呢個通常我哋要了解咗而家真正咧全球上邊比較常見一啲叫做版權法啦。咁當然每個國家都會有少少唔同嘅，有啲可能係好嚴格啲，就相對冇咁嚴啦。例如我會比較常用嘅一個例子，傳說中嘅一個叫做佢哋最窮嘅法務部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佢叫任天堂啦。咁佢啲角色咧，基本上如果你攞佢哋嘅一啲叫做遊戲角色或者佢哋嘅一啲動漫嘅角色嚟到去做一啲商業用途咧，佢一定係全世界都會追擊嚟嘅嗰個公司任天堂就。咁呢啲就同大家講啦。咁你知道就千祈唔好用啦。即係 AI 係可以將到佢嗰啲公仔啊，我哋嚟講係可以將到，但係你千祈唔好攞嚟做呢啲商業用途。如果你私人用途咧，佢哋就睇下你係咪真係背後有賺錢嘅玄機啦。如果真係有，又或者好賺錢嘅話，咁佢都會出手，都唔排除嘅。但係一般嚟講係主要係針對商業用途為主啦。咁但係呢個都要小心，即係好多時我哋都話我哋用一啲叫做有版權嘅角色，而因為其實好多圖像版權咧，只要出咗街，就算佢冇特別去註冊，佢擺上網嗰一刻，發布咗嗰一刻，已經有呢個版權。所以其實版權上邊好多人係最好你用 AI 去 gen 圖啊、將 video 啊、將一啲內容嘅時候咧，而你諗住攞嚟做公司嘅一啲宣傳品嘅時候咧，好強烈建議大家你多讀個法律上嘅要求。嗱，都唔緊要，好似我講，我都冇讀法律嘅，咁問 AI 會答到你嘅。佢都好多其實法律上邊嘅嘢咧，其實 AI 都係可以幫你揾到啲資料。當然我多一句啦，你揾完之後唔該自己做 verify，起碼知道第幾條或者去嗰個國家嘅第幾條法例係做緊嘢嘅。呢一個範疇有冇呢一個叫做管理咧？你問一問先。如果唔係咧，
撞咗板，你到時你收到張罰單係可能隨成過百萬美金都未定嘅，有啲可能你真係侵權侵到去係啦。當然大部分佢都會 base on 你嗰個賺錢個盈利能力嚟到決定啦，再去記翻啦。但係中間仲有好多叫做律師費啊，叫做上堂費啊啲債嘅，咁其實真係都幾大鑊下。咁呢個係版權問題。咁但係倫理問題啦，咁其實咧 AI 而家基本上就其實好多時，例如之前都有啲消息就話啊，有啲人係有個 AI 抄咗呢一個 OpenAI 嘅數據嚟到去做 training 喎，咁呢個係冇一個法律效力咧？咁佢哋應該私底下可能佢有好多公司打緊啦，即係基本上等同以前我哋 OS 嚟講。Windows、Mac 同埋 Linux 呢啲都有唔少一啲叫做關於互相侵權嘅問題啦，甚至個手機更加多啦。手機嗰陣時如果留意翻，即係 Android 同 iOS 本身佢哋其實好多公司打緊嘅，基本上我哋其實係以百樽計或者以百計啊嘛，即係個公司打緊就唔係講緊以一單計啊嘛。咁其實呢啲大公司佢哋自己去互相去制衡啦，即係佢哋自己互相去你告我告你，咁佢哋有自己嘅律師團隊去做。但係我哋應用嘅時候，我第一樣嘢就我哋生成 content 唔好踩落一啲叫做知識版權嘅陷阱先啦。第一個最重要嘅，第二個部分就係話。我哋做創作嘅時候咧，好多時都同我講啦。雖然我想做小説，但係如果你話我用 AI 直接將成個小説出嚟，會唔會俾人睇啊？咁基本上冇人睇，因為其實咧 AI gen 出嚟嘅內容，雖然佢喺一個海量嘅資訊上邊去撈 data，再將佢重組翻一啲內容俾你，但係其實咧，如果入邊係一啲冇新意，你個角色仲用緊白雪公主嘅故仔，或者七個小矮人嘅公仔嚟到去灰姑娘嘅七個小矮人公嚟到去做一個劇本出嚟咧，睇嘅人未必會咁多咯。即係可能都會少咯，甚至乎就係話可能會悶咯，嗰啲人唔吸引啦。咁其實好多時你都要有一啲創意，就係話你要諗下點樣去鋪排成件事，就係話你要將一啲叫做有市場嘅元素啦，有呢一個叫創作嘅元素啦，去點樣去做。咁呢個都係一個關於創作嘅一啲叫做管理啊，同埋成個鋪排嗰扎啦。咁另外一樣嘢。會唔會話我哋嘅資料會俾人哋 AI 用咗咧？其實而家我哋其實好多咧任何嘅 AI 都好啦，其實佢哋都係喺互聯網上面咧去找一啲 data 咯，所謂。其實好得意嘅，我試過我嘅網站咧，我明明冇用過啲AI 嗰啲平台咧，但係 AI 平台成日都喺我網站度攞嘢走嘅會。你唔使揾佢，除非你嗰個網站你係封鎖咗啦。如果唔係，只係一個叫做你擺喺出街，我個網站擺出街，佢就會喺個網站度攞資料，然之後攞嚟 train 佢個叫做 AI 啦。咁其實都你話認唔認到？基本上招攞咗，其實你會唔會話證明到嗰個 AI 用咗我嘅資料，同埋影響到佢幾多嘅百分比嘅內容？將咗出嚟咧，其實我哋呢個招係攞唔到，其實要告嘅難度係高嘅，以我見知喺技術層面上面或者法律層面上面都係啦。咁但係將來會唔會保障到我哋？喂，你攞個招去 train 嘅 data，就係咪應該要分翻啲錢俾我咧？話你嘢都講緊200幾億咁嚟到去做一個 AI 嘅培訓，但係咧我哋一蚊收唔到，你哋就即係 AI 公司就賺晒嗰啲錢或者出糧出咗俾啲員工，咁就好似好唔合理啦。咁我哋嘅內容就變咗。係俾人哋偷咗嘅，反而係我哋狼俾人偷咗，然之後就肥咗嗰扎 AI 公司咯。咁呢個將來我相信係會慢慢會有一個叫做管理啦，但係現階段就其實都冇，我覺得係現階段呢刻係可以做到嘢唔多，唯一就係我哋自己要自己去監管翻自己嘅內容啦。起碼就係話監管內容就唔係因為係咪盜版問題，起碼就係話喂，我出去街嗰件事，我哋唔會損手爛腳先被告到啱啱都變得。如果你唔覺意踩中一啲最強法務部公司嗰條尾咧，咁就你真係會俾人哋追擊到天腳底嘅。咁呢個係其一。咁另外一個問題啦，私隱問題。咁其實咧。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留意，就係你用 AI 嘅時候，其實 AI 同你講，會唔會同你講話，我唔會用你 data training 咧？有啲公司會有，有啲公司係冇嘅喎。嗱，有嗰啲公司，佢係咪唔會用嚟 training？嗰啲通常佢話唔會攞嚟 training 嘅公司，通常都係因為我俾錢，佢就話我唔會攞個 data 嚟到去train 佢個 AI。咁呢個好多時係咁樣嘅。但係如果另外一種就係話，一般你免費用咧，其實佢有機會攞到你嘅資料。所以好多時我就話啦，我教人用 Excel automation 就話唔好將你公司成個銷售報告或者呢啲好機密嘅一啲資料成個檔案 upload 去嗰個 AI 度。如果唔係咧，你成份文件係等於送咗俾嗰間 AI 公司噶啦。呢個係好多人係哇貪方面，喂阿 Ken 唔使咁煩啦，我使乜話俾你知嗰個我個 data set，我成個 data set upload 上去咪得咯？咁係啊，咁你成間公司嘅機密就俾晒嗰間 AI 公司，咁就
即係如果你公司發現咗你做呢個行為嘅話，唔知佢會唔會追究你，我就唔知啦。咁如果係我發現我呢個行為，我同事嘅行為，我會追究嗰個同事嘅機會都幾高下，應該講真。呢啲係要好小心嘅，即係你都防人之心不可無啦。即係等於個 AI 公司或者我係唔會去用你啲大聰明，但係唔代表佢唔會睇呢份文件嘛，都有可能係。咁所以盡可能就係話，如果要 upload 上網嘅嘢咧，一係就我成日講你作啲 sample data。作10個8個或者10200個 sample data 俾個 AI 去幫你去叫做製作嗰個叫做 automation，就千祈唔好就將 original 嗰啲有晒啲，例如可能你啲客戶資料啊，你嗰啲銷售報告啊，你間公司賺定蝕啊，成個會計帳目俾晒個 AI，咁就多謝你咯，個 AI 話間 AI 公司多謝，因為俾佢成間公司，咁呢啲好多時係。又係另一個啦，特別係你講免費，你就可能會冇咗個鬆懈咗呢樣嘢，其實呢都係要大家要小心嘅一啲叫做可能係 AI 啦，但係其實我哋更加多講緊係啲係關於可能呢啲叫cyber security 啊，同埋一啲叫做叫做版權法嘅問題啦。OK，好多謝你嘅分享喺度啦。因為頭先你講到一個重點裏邊咧，就係話我哋某程度上啦，呢家比較 open 嗰啲人工智能嗰個服務啦，或者係網上嘅服務裏邊咧，都有機會我哋並唔係故意，但係都泄露咗公司某一部分嘅機密嘅資料咧。我假設係咁啦。咁當然啦，因為我喺呢個位裏邊，點解我喺職場上或者其他如果有呢個關注嘅事項裏邊咧？因為頭先我講咗咧，開始嗰陣時，我係微軟國際合作伙伴協會大中華區嘅代表嚟嘅。咁好似呢啲，因為 Microsoft 都係啦，全球裏邊有好多大型嘅企業啊，或者中小企都係用緊佢啲平台同埋服務嘅。佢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話用 AI 去公司嘅 AI 裏邊咧，其實啲 data 佢唔會愛嚟 train 有關於嗰個 model。係啦，同埋啲 data 係內部嗰啲係唔會泄露出去嘅，咁所以喺呢啲位裏邊，如果頭先講咗係話，咦呢啲咁嘅 consideration 裏邊喺職場上邊，如果假設咧有位朋友裏邊去某啲機構嘅，話有啲咩 recommendation 咧，可能都話，咦咁我哋不如用翻 Microsoft 嗰個咁樣嘅 solution 啦，因為某程度上公司內部企業嘅資料我哋都可以拿捏咗喺裏邊嘅，亦都比較保障到嘅。呢啲亦都係啲技能嚟嘅，雖然嗰個唔係話寫咩 program 嘅技能。但係基本上認知到究竟可能係大家關注嘅事項，或者頭先你講咗一啲唔同嘅 policy，一啲唔同嘅政策上邊，不管係版權也好或者其他都好啦，有呢個咁嘅認知喺度咧，其實對大家喺職場上邊可以個定位同埋可以個選擇嘅嘢係比較更加多嘅。我都相信啦，喺未來日子裏邊，喺呢個咁嘅討論嘅環節裏邊咧，係會更加多機構，不管係政府個部門啦，或者商業機構裏邊咧，佢哋都會好關注，而可能有機會裏邊未必一定係立法嘅，喺嗰件事可能有啲 recommendation 裏邊咧，大家都會遵從住嗰個方向裏邊去做，先至可以能夠係未必叫 qualify 啊，可以能夠俾佢繼續可以應用到個人工智能服務啊，各方面啲嘢嘅。咁呢個我哋拭目以待啦，稍後時間先睇啦。好啦，咁啊 Ken 啦，我哋講咗成一段時間㗎啦，已經係咁，最主要都係講翻個基本嘅概念喺度啦，亦都涉及咗啲可能係一啲學生啊、家長啊、大家嘅睇法啊，或者係啲唔同商業機構啊、唔同範疇裏邊係同人工智能有關嘅。我曾經咧都係有一啲咁嘅活動，我哋叫做 webinar 或者 seminar 啦。通常咧去到尾嗰陣時咧，啲朋友就會舉手。我明白你講嘅嘢嘅，不過你有冇啲嘢可以做啲 demo 出嚟，等我哋更加知道其實咧，我哋跟住落去咧，可以用呢個技術可以做到啲嘢。阿 Ken 好似今日你都有預備咗少少呢啲咁嘅 demo 俾大家睇一睇嘅，係嘛？好，可以 share 個 screen 啦。嗱，呢個係啦，一陣可以 share 咗個 screen，俾少少 demo 大家睇，大概到底個 AI 可以做啲乜嘢啦。嗱，咁呢個其實咧，之前我有其中一個Excel 嘅 automation 嘅課程啦。咁其實咧教用 AI 去 generate automation 嘅。咁就嗱，而家我做緊呢個咧係一個關於一個 invoice system 啦，即係你可以用佢嚟到去 generate 到一個係啦。invoice system 咁呢個好簡單，呢個其實係真係貨你自己用嘅。有時好多中小企就係話，其實我想自己去生產個系統，例如可能加個條款落去啊，一揀咗3個 product，揀2個 product 啦。課程一同意係咪？我要寄俾邊間公司？例如可能我要寄俾一個 Peak Technology 嘅 Limited 嘅間公司，跟住我咩條款交佢啦，跟住加個數量啦，可以呢度，揀咗課程俾，跟住加數量。就加，例如可能就每樣課程有5個學生咁樣，課程一同意，跟住咧個折扣我有個8折，即係有20% off 俾佢，跟住咧就撳分成。咁其實咧你後邊已經見到咧
呢張單已經分成咗出嚟啦。咁又每樣一同嘢5個課程，咁佢 total 4000蚊啦。咁另外就俾咗20% 折扣，就減咗1600蚊，咁就6400蚊。咁呢張一個報價單，咁跟住再下一步就係話，我可唔可以再將呢個報價單，個客 OK 咗，我哋而家做一個發票咧，再撳個掣。係啦，好多時以前我哋講笑咁講啊嘛，即係我哋啲客同我哋啲 programmer 講就係話，其實你撳個掣得啦。咁其實以前就唔係撳個掣得嘅，我哋背後可能要做1個禮拜、2個禮拜嘅開發先至做到。咁其實而家就係話真係啲比較簡單嘅嘢係同 AI 講完之後，咁 AI 可能中間要猜幾版啦，即係中間你同佢溝通咗有啲嘢錯咗喎，我唔係要呢啲嘢喎。咁其實就佢可以做到 program，你嘅感覺就係可以做到個客想要嘅嘢，呢個係其中一個。咁另外仲有一個demo 俾大家睇下啦，可以。咁就好啦，呢個係一個叫做點餐系統啦，係啦。咁呢個係啦，呢個點餐系統咧，其實就係模擬一個就係餐廳，就係話例如可能我想個客嗌嘢啦，咁我即刻做張單出嚟啦，即刻編張單出嚟啦。咁我揀咗主菜，跟住就甜品、飲品揀好咗，跟住咧確認訂單。咁其實咧，第一陣咧，佢就會分成咗一個Excel 嘅單俾我，拎出嚟啊，呢個單。咁其實你見呢啲，你話喂係咪真係實際用緊？其實我同佢講，我之前係開過一間私房菜咧，其實就係exactly 我哋當年就係要呢一類嘅工具。其實我唔使複雜，因為我唔係俾人用，我都唔係賣錢。其實純粹就係話，我係想好快地，我將一個私房菜有10道菜，你解完10道菜之後，即刻計個價錢報價俾個客人。同時間就係話佢到時食飯時候，我就會有張叫做即係好似啲飲啊啲咁樣咧，佢會有張菜單俾大家睇嘅。我將埋張菜單俾大家睇。咁當然啦，你話而家我做呢個好似個外觀唔係幾美觀，咁其實美觀咧嗰度我哋再另外可以再執，即係例如可能同 AI 要執到，我揾個 designer 幫我 design，然之後我將 data 搬翻過去都好，用automation 方法搬過去啦。咁但係其實淨係做到呢個過程，其實嗰陣時我哋大概頭先每一個部分可能要用1個禮拜，甚至用1個月時間，即係出單系統會比較耐啲嘅，用接近可能用1個月時間。但係如果你話純粹一個叫做出一張我哋叫台單又好，或者佢個菜單都好啦，咁大概其實要1個禮拜到啦。有個同事係用1個禮拜時間去寫一個編程俾佢啦。咁而家其實講緊就我同 AI 講，咁快嘅可能半個鐘，耐嘅可能都係講緊3-4個鐘，我已經可以做得個幾完整嘅系統。當然我話佢啦，如果我攞嚟賣出街咧，應該冇人有興趣。但係如果攞嚟自己用咧，純粹係我將我要求同 AI 講完之後，AI 做咗一個小程序俾我去用咧，咁其實而家係足夠嘅，我覺得係啊。OK，好多謝你嗰個示範喺度啦，咁都係講嗰件事啦。有咩工具我哋比較容易係到手，然之後可以解決到問題嘅。如果再複雜啲嘅，當然啦，亦都係嗰個位裏邊，我哋問翻人工智能，佢又俾啲意見我哋都可以喺嗰個過程裏邊去學習啦。咁有好多種唔冇錯，同形式嘅，有啲朋友裏邊佢哋中意就係話自己學習嘅，有啲話唔係喎，其實 Aaron 我真係冇咁多時間嘅，因為我工作上已經好繁忙噶啦。有冇啲咩課程或者啲咩嘅方法咧，更加短時間，好似頭先你講啦，幾個鐘頭都拿捏得到嗰樣嘢嘅咧？咁呢個部分係咪有啲嘢都係我哋分享有到啊？嘅，可以 show 嗰個 QR code 啦。咁呢度。咁呢個 QQ 曲就有我哋而家有啲課程啦，嚟緊係6、7、8、9月一啲課程啦。因為我大概每個禮拜即係抽到1至2日時間嚟到去教啦。咁其實咧，我所以你會見到係排到比較長嘅。咁同埋如果大家有啲可能你話我想有啲 workshop 係真係你哋係公司內部有自己嘅諗法，我想做一啲 AI 嘅培訓俾員工，咁可以同我傾。咁其實我哋都可以度身訂造，咁就基本上係一個價錢起跳啦，同埋睇你有幾多人啦。咁到時就報翻實際價錢俾你。咁但係咧，你想學啲咩？其實你同我講，我都話俾你聽，做唔做到？即係可能有時你諗嘅嘢可能太過超前太多啦，咁咪俾做到。但係如果有啲唔係超前好多咁啊，直頭係我就教識你員工，你個員工就可以喺嗰當下即刻提升佢個生產力。係講緊小至可能講緊係2-3%，多大至係可以係講緊係5倍、6倍以上嘅一啲叫生產力係可以做到，好視乎佢哋個工作職能係咪要幾多係用到呢啲 AI 去幫佢哋走去解決問題啦。OK，好多謝阿 Ken，OK。
好啦，今日咧其實係時間差唔多嘅，咁但係當然啦，我有啲 disclaimer 要講咗先啦。我哋微軟國際合作伙伴協會咧，基本上我哋搞一啲咁嘅活動裏邊咧，並不涉及任何商業嘅成分嘅。但係咁樣今次咁特別咧，就會俾阿 Ken 去講一講佢啲課程咧，因為事實上亦都好多朋友講就話理論呢啲嘢，或者一啲唔同概念、唔同嘅角度、唔同嘅分享咧，大家都好多時候都聽過噶啦，但係反為就係落地嗰一 part 裏邊有冇啲唔同嘅方法更加實在嘅咧？咁所以我哋都接納咗呢種講法，所以今次係我哋第一次啦。咁阿 Ken 亦都係啦，因為好有經驗，知道好究竟係點處理一啲問題啦，或者喺個過程裏邊相關嘅員工咧有啲咩更加好嘅方法去處理咧。所以今次比較特別少少，我哋就係俾阿 Ken 可以能夠講一講，原來有個課程喺度嘅。好啦，咁好啦，咁好多謝咁多位朋友啦，今日嘅參與啦。阿 Ken，我哋就呢一個 section 就完㗎啦，稍後時間應該係好， 4點半嗰個有第二個 section 嘅，嗰個 purpose 同啲 audience 可能冇錯，有啲唔同嘅，係啦，咁嗰個希望未來日子裏邊，如果你哋有任何嘅意見，你都可以俾我哋，使到嗰個過程裏邊大家更加精準地、有效地，我哋做一啲嘅內容，同大家係有個互動咧。最理想就係話喺未來日子裏邊，大家可以應用人工智能或者唔同嘅方式裏邊，令到個人嘅工作啦、學習啦，甚至乎生活上都有個改善喺度嘅。咁我哋同大家係 say 個 goodbye 好唔好啊？OK，拜好，拜拜。拜。